嗱，今次我哋 Rev Channel 同 Porsche Hong Kong crossover 一連3集嘅故事咧，大家睇咗未咧？係啦，第一集就係阿龍 Sir 講嘅綠氣缸奧秘，第二集就係我同阿父去遊車河講下點解911係男人嘅夢想車咧。咁今集我嚟啲硬嘢噶咯喎。好啊，我哋試下從一個平時好少有機會見到嘅角度睇一睇保時捷設嘅特點喺邊度。啊！上一集聽你同阿父講揸波子有波子味，係啊，但係又冇講到好具體。係，其實如果由駕駛嘅角度出發啦，所謂波子味係代表咩咧？嗱，我由964開始就試911，試到1992，有2樣嘢我覺得係好奇妙嘅，咁多年都冇變嘅，啊，只會越嚟越好嘅。第一就係個 road holding。即係諗下，佢其實係後置引擎後驅，其實個 balance 已經唔係一個好 perfect 嘅一個狀態嚟嘅。但係個 road holding 係好強嘅，咁多代都好犀利嘅。第二個就係個車架硬度超硬，即係從來只有更硬，就冇弱過嘅。呢個係令我好奇妙嘅嘢嚟嘅。其實你所講嘅咧，同佢成架車個設計啦、佈局啦、用料啦，所有嘢都有關係嘅。我哋平時講咧，真係好難用筆墨嚟形容。嗱，今日咧好啦，有機會我哋揸下車嚟呢度咧，可以升起嚟睇。有個車底嘅佈局咧，我哋可以解釋到頭先你所講嘅好多特點嘅原因喺邊度嘅。就有一陣波子味嘅由來啦。冇錯啦。其實我都未睇過嘅車底。哇！一問啊，頭先話波子個其中一個波子味就係 road holding 啦。咁你睇下呢個車架，我哋見得到嘅咧，差唔多都 aluminium 嚟嘅。波子一路咧堅持咗一樣嘢，就係個車唔好太大，要夠輕，要夠硬。所以咧佢個結構好得意嘅。你見得到嘅嘢咧，幾乎都係 aluminium 嚟嘅。但係咧佢又唔係話全鋁合金嘅喎，因為如果用全鋁合金，你要做到咁硬咧，個車就會大價㗎啦。咁咧，你見得到係鋁，但係見唔到嘅地方咧，譬如嗰啲 A/B 柱啊、受力位咧，佢就用啲好高剛性嘅鋼材嚟做嚇。咁所以咧，佢就做得到 size 細又硬啦。仲有嗰啲 moving part 啦，你見到咧，凡係識喐嘅地方咧，佢咧唔單止用鋁啊，佢個結構咧，盡量將個重量做到最輕啊。譬如你睇下呢個 hub carrier 啦，同埋前邊嗰個 steering knuckle 咧，佢係用一個中通嘅沙柱嘅方法做出嚟嘅，好少見嘅嚇。同埋你睇下嗰個 subframe 啦，呢個 aluminium 嘅 subframe 咧，佢都係中通嘅嚇。咁呢個咧盡量做到剛性高又夠輕嚇。咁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咧就係你講呢個車嗰個 handling 好有趣啊嘛。嗱，你睇下後置引擎後驅嗱 engine 咧就喺呢度，波箱就喺呢度，成架車大部分嘅重量都喺呢度。咁大家會唔會擔心就係平衡有問題咧？重量嘅分佈啊，係啦。你首先你講翻嗰個 traction 嘅釋放先，後邊重擲住就梗冇死喎。而且我加油嘅時候咧，咪後邊更加重咯。咁所以咧，其實係有利佢個 traction 嘅釋放啊。問題就係大家擔心咁重喺後邊，會唔會個車尾唔穩定啊？嗱，你睇下呢個咁複雜嘅 multi-link rear suspension， 佢除咗係好精巧之外咧，連桿多啦，角度控制好啦，佢仲有一樣嘢嘅，佢係微做到咧一個 toe control 嘅。如果你識睇嘅話嗱，你摸一摸個尾胎嘅兩側啦，你明顯地見到咧，佢外側嗰度咧，佢唔係蝕得好緊要，但係咧，你明顯就覺得佢個工作量咧係多過內側嘅。咁即係證明咧，佢轉彎嘅時候個外彎係會有 toe in 幫你穩定個車身咯。喂，呢個唔通就係928出現嗰個 Visor 後續？冇錯啦， toe control 嚟嘅。係啦，佢就係將嗰套概念咧就放咗喺呢度，令到個車尾穩定咯。喂，雖然咧我哋升起咗、拆起晒啲板，但係有啲嘢我哋都係未睇到嘅。即係我個 dynamic engine mount 啦，呢個真係好嘢嚟㗎嘛，因為佢 engine mount 識軟硬變啊，咁你慢車咪舒服咯，唔會咁震下震下。快車佢又撐住啦，所以呢個就點裝都裝唔到而家。但係另外一個就係 PDCC，
雖然 PDCC 係一個一整套嘅系統嚟嘅，但係如果喺911裏邊咧，比較高級啲嘅型號咧，係應該有一個 hydraulic 控制嘅 anti-roll bar，咁就會喺呢一度見到嘅，應該係。冇錯。而家呢個係 mechanical 嘅 anti-roll bar。冇錯。如果係我一套嘅 PDCC 咧，就應該有個液壓嘅控制系統，就代替咗呢條連杆嘅。當然 PDCC 係一整套嘅嘢嚟嘅。喺911就係咁樣啦，但係喺 Cayenne 咧就係另外一種，你一路都聽過嘅，就係嗰個 active anti-roll bar，就係會甩開嘅 anti-roll bar，用個超級電容去驅動呢個 anti-roll bar，有時甩開，有時係黐翻埋，好過癮嘅。點解要咁樣做咧？就係為咗 off road 嘅時候可以甩開個 anti-roll bar，但係 on road 嘅時候又可以黐翻埋，等佢行車穩定啲，好鬼得意㗎。